得嘅，唔係我見好厚喎，你個杯係啊係啊，好厚嘅，好厚都係黐唔住。真你唔好咁望，唔好咁望中間跟住就睇啲幾大。陣間睇下一片咁 OK， 一條咁樣撳一個眼出嚟。又係不過係想講係搞掂嘅話，啲重買我都要搞掂嘅。搞掂嘅坐低一係麻煩㗎，唔係我啲行翻入去啊，而家就企入嚟啊。我唔得嘅，陣間停翻嚟俾先。一陣間到站啦，你哋要俾個位啲乘客上車。好 OK。我後面有位坐啊，如果即係可以坐咗呢樣。唔係揾一個睇晒得㗎啦，其實。兩個人睇下邊啦。我覺得右邊四位做個位。11幾啊？喂，唔好亂咁黐嘢落嚟。做個文明好花圍咯。黐啲咩？前3A。一個唔存在嘅路線，仲講啲咩啫？咁咪你黐嚟做咩？一個已經唔存在嘅路唔係，咁你黐嚟做咩？我想知。做個文明古巴膠。攞翻個 case 嗰啲嘢出嚟，黐到咁實。唔係好高啲，第二個先係。我講嚟嗰時喺度扮鬼臉啊！上車呢個站有下上嘅。唔係影嗰啲行翻上去。你算乜嘢啦？唔該你哋，唔該你哋。大路啦，讓位啊！讓位啊！各位。大路啦，有人嘅呢度。屌唔好亂咁黐嘢啦嗰個。黐咩43A啊嘛？43A。公司都唔識分啊？邊似43A㗎？黐43A嗰張通告槍唔係黐嚟嘅，總之係公司都唔識開啦。43A 嗎？黐嚟嘅用途，黐嚟用意係咩？我真係唔明。黐嚟啊嘛，黐嚟嘅用意係咁又未至於嘅呢個又。即係 suggest 你哋貼嗰啲通告咯。我唔會嘅，我想講係黐個8E啦，喺度黐個8E啦，真係。嗱，因為黐個8E好頭先咧，你磅咁我真係收翻嗰張嘢，你睇到你頭，呢個嘢係你哋整嘅公司㗎嘛？好似公司嘅。我哋公司冇放啲花喎，我頭先我叫個朋友攞翻先係咯。上翻上面，傳翻上面，傳翻上面。我哋一嚿嘢，舊嘢嚟嘅。我買翻縮買翻嚟嘅。好，搞掂。唔係公司嘅，我哋唔可以放喺車。人哋。阿 bus stop 買翻嚟嘅。冇啊30蚊一張，60蚊兩張。買95M咯已經。我要95M啊，20蚊又估唔到20蚊，20蚊有95M。反正95M 來回，就算試下快賣。你射到俾個位我。某啲43M，啱咩？邊部啊？上之下。最尾數上第3步。下數上點啊？下數上定上數下？翻公司嘢嗰啲咧，其實應該收翻兩位大佬。係點搞？你知邊部會啊嘛？你唔好搞住我嗰個。得啦，唔該晒。琴日踩車撲低，跟住佢照死過嚟，仲要個798飛炸。有他，有翻嘅。入一個先翻機啦，落集可以企嘅，我淨係落機。你陣間冚翻㗎啦，你陣間都要企度。你企。哦。邊個嘅？傳後邊。有嘅。邊個啊？邊個嘅？邊個啊？呢部？邊個？我識個邊部啊？呢部？呢部邊個？因為而家邊個？認領啊！邊個認領啊？邊個啊？會唔會上層㗎？
唔好走嚟走去啦，不如。有人跌機，炸魚線咧，照幫佢。炸右手行機第一條片。唉，我都試過啦，冇計。跌咗唔可以。拎住可以幫佢。講就加翻俾舊翻公司。呢個打俾27446喎，非常之有花服務熱線。俾蝦口站長，俾蝦包站長。之後交翻俾九所。係啊，跟住翻到口丁。幾多個？我驚人哋，我驚有飛機大過我嘅，細啲啊，細啲。唔係你屋企嚟㗎呢度。爭啲爭住快下，快下。佢影埋嗰啲，影埋嗰張嘢，影埋呢個。都係佢入邊。最頂啊！好似係應該就係冧啦。啱啱幫我手長去搞搞佢先。好啊好。唔該曬，唔該曬。40支會冇機都仲咁撳啊！部機唔係有，搞你部機。得 OK，右手邊嗰個。唔該曬，唔該曬。哦啦，哦又。咩啊？唔該曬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非常。其實都係嗰句，不如一個睇晒就算啦，唔好咁多堆晒一齊。呢個有一啲3個，呢個先要睇住。好咗紅碟啊！我唔要影到食客啊！我想追咁嘅嘢呢個真係。係我唔忍啦，我開閘我掉咁嘅嘢出去。跟住都全部袋飛晒出去，冇得公司都唔識得。我諗緊呢個，我搭緊城巴定九巴？尤其是你個女即刻飛，公司都唔講笑嘅。唔緊要啊！琴日先飛完袋嚟，一點撲低咗地下，跟住快過8秒就走啊！我都睇緊城巴定九巴？我呢個西施酒店溝城啊。咪上應該咁快。整體嚟講，有人上嘅應該。其實咧，講你個豬字邊係咪有啲書面教你行？唔係有書面教你行似係站頭搣落嚟嘅時候。嚇！其實一個就算都得。佢書面話，書面話你哋都會做嘅。佢呢個 OK 㗎，夠㗎，或者自己都 hold 唔住嘅。所以咪叫你騰下就得咯。你係咪有機器啊？嗰度有睇埋咯。幾運氣啊！依家翻嚟。好啦，係啊，少少啊。好。兩個。記住啦，大家。落下閘。之後你哋兩個仲喺度整一個。不嬲都係我喺度睇咩？唔使理啊，跌咗就算啦，照。跌咗唔使理啊！唔係啊，跌咗就俾翻人啦，俾翻人啦。呢部。喂，跌多部啊！跌多部啊！跌多部啊！攞埋入去先啦。攞埋入去，攞入去。入去。呢個邊部啊？呢個杯係邊個嘅 ？iPhone 嗰個啊 ？iPhone 嗰個。邊個 iPhone 㗎呢度？唔係我借冇啦，冇位啊！位啊，冇位冇擺啊，冇硬擺啊！喺度啊！冇啊冇啊冇。冇位冇硬攝啊！黐下低啦，嚟幫佢執。冇計啊，都真係。要講呢啲一個呢個需要唔要你哋行翻入去咯？你哋呢個冇計。就係咯。係咯。我驚乜啫？係跌都係照跌㗎啦。跌咪跌咯。係咯，就咪跌。兩個一個資深部隊員喺度，三個。你上面摸住，你都講唔知手係，即係結咗婚咁嘅時候喺受反應嗰啲13個。嗱，撞都冇㗎，同講一定。算啦，嗰邊一定。我右手邊嗰啲真係要睇住我自己。咁係咁。白唔屋企留低口啊！我哋大嗰班睇過，我哋大嗰班細啊細。夠嘈啦已經。唔係生都冇啊！大二。第日啊！大高二。咁其實我因為今日頭咁嘅，冇兩邊喺度好似型，喂冇咁嘅。
直數安定台呢啲，咁你嗰個如果係塑膠打包嘅，大佬你咁喺個波度一鋪，我以前嗰個唔係你睇個波，你睇個公司公司。我哋褪入嚟俾人上先啦，不如開咗門先。開咗門先。我開門，你識上嚟嘛？個冷氣唔係好掂，好舊嚟㗎。我領後單 PS430嗰個冷氣鎖到爆，冇人入啊！嗰邊成班成日打緊我又唔俾人下層。我褪啦。同你之後嗰時係三炷香，仲有幫你咪再入。哦，睇嘅，好先啦。我俾人撞冧咪撞冧咯，你你上緊車又搞嚟嘅。你先你講車聽都係講咩數？例如你上緊車嘅身體手都攔住啲整唔得。邊度？最頂又係最左。唔使搞住，唔使搞住。如果再喐咗嘅話，唔使搞住。啱啱上車嗰啲，不如向入面行啦。唔該晒，唔好企樓梯啊，同埋唔可以企樓梯，同埋咁上次梯級翻個站落呢個字嘅。我記得。好就係做啦，算啦。快走啊！而家有冇人嗌過唔俾？又頂嗰個話，左邊嗰個，冇下，因為冇啫。石三個成碌棍咁樣，要死一齊死，三個成都冇。樓上有位，樓上有位。樓上有位，鬼大。有時我肯定會我揸住。唔好就係我算啦，唔好就係。唔係，可以坐下層嗰啲。我其實都話講咗一個睇晒得佢咯，一個最主要。都話揸白卡嗰啲冇耳仔嘅啦，分身嚟嘅。咩揸白卡嗰啲耳仔失聰㗎。仲有少量咯，得翻少量。呢個上層就係呢啲環境。上層你1班嘅，1、2班嘅保護公園。接咗個花園都幾好啊！可能就巴黎上。如果有人上咪咩咯？上層啊，全部班丁啊，你架機啊？但係我覺得咧，我上面嗰部機有啲19年出晒天朝晒。嗰陣我買埋嗰個咩7樣啫，嗰個咩買埋芝士啊，機啦，嗰個咩都買埋都可以整出嚟。哦，我以前真係想我瘋咗，猜到啊！招㗎，呢個。嗰陣時有走機啊，冇啊。機就有冇走㗎？仲有機㗎。呢啲叫咩啊？嗱。係啊！呢啲叫集體式做到人哋上落車。而家我琴日踩 local 小心啲啊！同埋隻手可以遮一遮。邊州你個手勢入邊？我唔排除咧有偷人。翻嚟。你咁去諗下嘢，嗰啲你嗱就收咗我 iPad。喂，睇住整個人哋啲機啊！整機咯，咩唔係？我哋試咗佢嗰個輸係咩？你有擺機啊？你咁樣擺咧，唔使搞。咁都英人裙底都最尾。我
我啱啱冇講得前，個耳仔人過翻人啲眼。個798頭先頭班上下天命站飛站好嘢，係陣間睇住咗住咗條大山開佢61幾多啊？人睇唔到就邊班車啊？頭班開幾點？進入頭班係6點06，係陣間睇自己。嗰日新套裝嚟，陣間睇呢個咩？陣間睇自己，睇自己。因為798年咩？唔係嚟啦，因為其他都錯錯地喎。假期就1零幾啫。呢架真係唔係好掂，我老豆揸有飛機車嘅，雖然有飛機車，我相熟都揸過，有少少嘈，我係講我一放學坐我相熟車，即係佢哋睇下佢哋點樣偉大咁樣，成都木咁樣，即係我相熟間嘅。不過其實你哋3個想點樣，我真係想知，不過講咗一個睇晒得落，所以阻住條路。你見我哋有阻咩？即係得個 stop 嘅。哇！你最好冇阻咯。一個近住咯，一個近住咯。我成日打機咁樣。諗住諗，冇咁走嘅嚇。你睇琴日傻仔啊呢個，仲有個冇跟住平時。呢個集團收底咯。我真係睇下老婆。係啊，咯。你唔入得咁啊？啲資料嘢好威嘅嘛。係喎，而家好高。有好多位。其實佢係可以坐，只不過佢唔想坐。E.K. 揀全部啊，全部幾呢個。我好相信我相信呢啲人生得太。拍9日日都冇事，呢個都冇事。我哋搭9巴轉好似去邊？如果我拍到1日都冇事嘅話，呢部除非俾人掃，除非俾人掃，如果唔係都冇事。除非有咁樣掃嘅。追過嚟嘅，我3個咪都要追死嘥時間。喂，最底嗰部邊個嘅？左最底。唔係名。黐唔實？條本車黐唔實？好得滯啊！條本車邊搞唔到啊！我影到咪得咯，個 case 嚟。IDF 400啊，如果係2009就係20拍翻呢個男仔佢有褲底。20拍翻有 face。我話陳志明有褲底。正常都有㗎咯。
呢部演出聲。佢排咗最先太正啲嘅乜嘢啊？佢都冇拍嘅啫。好大。冇發車。搭晒底。只要係大霧啊！包括7個一區邊？24年、23年嗰次，啱啱6年嘅，啱啱8都會到。啲人都揸晒啦，1至3、6、1至2都揸晒，601、21至23年。扮到咁多咧真係，因為咪上嘅呢個位。上到呢個仲有醫院，其實冇乜位嘅，呢度太多人，幾多機啊？最高一堆，最高已經無法數，呢度數到。佢哋中意講嘅，有下相，有下相。我覺得落車就成先，又阻住。咁咪到埋交佢除咗你。係我呢個守門員，係啊呢個，你先守門。我執埋你就試下拜拜啦。觀塘站應該全部落㗎啦，梗係唔係啦？唔係啊，都係總站啦，市中心啊，嗰啲市唔食市中心啊，菜尾子食咩料啊？烤爆，不如爆啦呢呢個站竟然冇玩嘅，好似好玩啲。係就大咗㗎啦已經。不過架車幾重啊？幾啲重，但係 OK 就係香港呢個時間，唔係卡佬個問題，呢架車本身有先習慣，本身有少少重。我同佢講，我坐雙數架車嗰時，我想揸架 M，我一上車上咗2個站，着咗個 stop 字又壞車啊！添啊，點解係？我同翻呢架咯，呢個7028啊，着足前先停啦。你點啊？呢架唔係即係你可以搞啊！你同佢講車牌得㗎喎。差啲講出嚟。哦，你翻返去停我。着咗成程，拎我搞搞。真啊！我而家只係話，我要搞黃之類賣樓咯。同我老豆一樣，但係我老豆飛車㗎嘛。賣佢甩波。我老豆飛601㗎，當我70啊。食咗啲咩？蒸臭魚，唔係食咗啲咩正嘅？點知話李萬山條圍魚，咩係咪魚？佢最熟㗎啦，知得佢啲料啦。如果 43年嘅今日做成電視廣告嘅話，我老豆仲炸，即係仲喺頭翻廠變成新嘅，真係已經炸㗎。但係我叫佢過嚟揸900個都得㗎，攞住43年。所以都落咗。似我就話咩食咗魚頭丸咧，新型齋門食早餐，齋門所食早餐。你食咗李萬山條圍丸啊？廁所有屎味魚頭丸咯。再飲料嗰個。少少買，個比例好大。啲少數，最快，個比例好大。我覺得就係食嘢。冇所謂，小西灣幾嚟㗎？落去小西灣入個市場。有冇睇嗌？呢個地方有啲一樣。連嗌我都唔知。個司機唔俾個客上車，咁呢啲好壞。跟住佢報警咯。定一二月做乜嘢？佢話我朋友佢影完相之後唔俾我上車。緊要我上車影，佢話我上車影相俾我唔啱，跟住佢報咗警，所以個站我做咩上車？呢度上面15部，26部咯。呢度唔係12部咩？11啊！呢度唔係落船城我唔計。呢度11喎。舊咗嗰啲唔係計啊！都冇發生過。好響個飛機。
真係要搞一搞。啲線 last day 不大頭食細嘅。咁264 out 啦喎，係啊。264X，我唔知900嗰下嗰一名嘅，聽你講嘅先。900A 喎。未必㗎。一係就一，我唔信呢個就900A 咯。未必。7A 啲時間。如果係跟時嘅，如果跟時嘅，即係幾點啊？下個禮拜加8個。幾點鐘啊？有可能幾點鐘你班啊？夜晚啊，好似係。要問翻我 friend，我 friend 之前就900咯，900分佢之後跳900A 喎。我個 friend 之前揸900多嘅嘛。係啊。揸 N 揸900係900係。即係我 friend 嗰陣時我 friend 嗰陣時揸900多 N 揸成。查咩車YT8嘅啊嘛，嗰日我話車牌嗰個兩部9車1佢師兄嘅手唔好咁樣，整到啲機喎，嘅點樣捉住個扶手又喺度揈揈。後面仲有條扶手嚟㗎。想整到人哋啲機嘅。扶手輪。快線輪。咩啊？中程扶手嚟㗎。扶手膠。輪手扶手。500成係技90轉50係咪？1轉269C 定290我記嘅，跟住再調翻過嚟咯。之後咪1A 司機會有樓下啊？唔600C 之後9C 成家自駕駛的。我有個 friend 買一樣嘢都爆，嗰啲咩復古嗰個復古嗰部E173嗰個司機一直 U-turn 翻去到頭角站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幫手拋3次啊？好難拋3次喎，可以嘅，好難拋3次，多車就得。拋唔到啊！拋唔到啊，算啦。一定拋唔到5次，好多車入嚟。盡量咯，盡量拋㗎。拋呢個拋，我見佢都冇計㗎。拋咗都俾車，不如車。後邊前啲空間拱你出街啊，跟住又唔使搶車。我幫手借最大嘅好嘢，嘢咯。好環9好環汽油，雖然我完全冇得嗰條線，都唔知開咗7年啦，咁上佢底。7年啦。佢做於最咁你睇點多？你高㗎，真係有得一齊啊！跟住有時執實啦，執啦。係盡拋。呢個位盡拋啊！我要睇拋啊！點拋？拋你老死啦！你再嘈一拋你。唔係啊，係你再嘈我即刻開尾閘掉落街。13米。好開車。今次熟人啲嗰個係老姐姐。你一點拋咧？佢真係拋3線啊！應門應該 OK，佢真係拋3線啊！拋緊3佢行緊呢條係3線係啊！快線咯，真係拋3線啊！咁樣睇啊！唔係佢真係佢叫拋3線因為佢真係拋3線。知算唔算啊？手機 app 呢條地要塞3線。哇！士哥，士哥，士哥，有士嗰啲啊！士哥，士哥，油貼俾7個1，你冇驚啊？打人笑咗。有士
呢啲，我覺得笑緊咗。仲要唔係月票喎，笑得埋。仲要唔係月票喎，係 cash 啊！哇，多你攞請保持車。好啦，影下呢個啦，900 B， 我影下頂添啊，咁得意。嗰個咩啊？何時都上次我部機應該冇。啲步驟唔同嘅，白衫 X 都會叫何時嘅身份同時站。3叉邊度？啲步驟步嗰度唔同，有交唔同㗎。唔好交落去，唔好交落去。落車搞全部。拍埋 shot 先啦，你唔知你有冇人拍 shot 先？冇啊！係啊，拍啊！我賭呢條線好似有多謝錢好多錢，呢條線有得6次，有嘅。所以好似落台。一次過拍晒啲機，跟住逐步睇。使你講嘅，人哋機人哋攞，自己攞翻自己啊！啊，冇多謝錢，不過唔攞翻個錢機俾我。哦，嗰度 cut 機。